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KBS 啦。咁今次咧並唔係開封啦，下面冇盒啦。咁咧就唔係講嘢啦。咁今次咧就會玩一個有獎問答遊戲嘅。咁就係玩自製嘅自製啦。咁就今次會開5包啦。咁其中有2包唔係自製啦。咁會借GJK 嘅先人咧就即係嚟演講下啦。咁唔係針對人啦，佢係一個好老嘅長輩，咁就佢去咗啦，咁就好，咁我哋就為咗紀念佢，所以而家扮演佢呢個角色。好，開始啊！嘿，大家好，有我呢個自製妹啊！咁今次咧就會開封5包嘅 Special Pack 2，咁咧都係嗰啲而家拍緊片同埋有睇嗰啲片嗰啲人燒俾我嘅。咁咧今次咧就會開咗第1包先嘅，咁大家唔信我未開過都算啦。哎呀，咁鬼難開嘅，喂，哎呀，哎。哇！奇葩！你哋咁好嘅，燒一張咁好嘅嘢俾我啦，好有5分。好，到第2包喺邊度呢？好啦，第2包，咁啊，今次上呢度開啦，睇下冇筍盤先。你班衰仔居然燒啲垃圾俾我，咁5分呢？好，第3包，好，未開啦，咁唔掃啦。哎，好啦，咦？點解張積分卡會調轉咗嘅呢？係啦，咁呢就係睇下先。逆之獸，逆之霸獸，多謝晒啊！好5分，咁呢幾包呢，就係喺老闆娘臨收門嗰時呢，就賣俾我嘅，咁呢，就即係人哋老闆娘收門嗰時呢，就好好人咁樣燒俾我啦。好啦，咁你哋唔信我就算啦，咁我就俾你送翻一次啦。咁未開過啦。咁費事一陣間嗰啲又話俾人又話我自製嘅啦。好啦，呢班契弟燒啲廢嘢俾我5分。好啦，到最後1包啦。咁呢就喺一田嗰度買嘅喎。咁呢就未開過呢，未開過嘅。見唔到未開過嘅。未開過噶，哎呀，哇，仲爆冰啊！港版冇自製噶，好，哎呀，你哋真係好啊，送晒1盒嘅精華俾我。嗱，咁今日呢，就喺自製嘅過程呢，就攞一張喺13代嗰度抽呢，就攞一張巨型列兵。咁我唔知佢係咪錯版呢，所以佢就冇磨砂嘅，但係佢係港版嚟嘅喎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多啦。咁覆翻今次嘅閃物同埋 X 先，咁有爆冰、逆之霸獸等等對反招，咁仲有呢個騎士啲霸王嘅。咁好多謝大家啦，咁今次嘅開封係咁多，咁拜拜。好，咁就呢位先人就要探親戚，所以就走咗啦。咁呢就講翻啦，咁呢個有獎問答遊戲呢，咁可以叫簡單啦。咁就喺5段片之後呢，就會公佈結果。第5段片即係呢段片嘅發出之後就聽日講咗話唔拍㗎啦，即係禮拜2 3、4、5、6禮拜日就應該會公佈嘅。咁就喺下面留言啦。咁如果訂閱埋我呢，可能會多一份獎品嘅。咁就希望大家踴躍參與啦。係啦，咁同埋講翻閃卡包嗰件事先。咁呢，就有啲人呢就話1盒1盒咁賣啦。咁呢，就應該包到3盒啦，因為我啲閃卡唔係好多啫。
咁就可能包到3盒啦，咁睇下個數量仲有冇增加或者點啦。跟住就有啲人話郵寄啦，即係費事面交嗰啲，咁同埋咧郵寄嗰方面咧唔該你哋搞清楚先，係郵寄咁俾錢嗰方面係點俾啦？即係我寄啲卡俾你咧係 OK 嘅，但係你要諗下點樣俾錢我，即係你寄嘅話又唔相信我，咁就又唔相信我啦。第一，第二就可能會寄失，第三咧寄錢好似係犯法嘅，咁就唔見咗咧郵局係唔會賠償噶啦。咁呢層當然啦，咁就最好過數啦。咁冇過數就面交啦。咁面交就最好係東鐵線，唔係最好直情要東鐵線啦。即係你唔好叫我去咩機場嗰啲黐線。咁東鐵線唔包括羅湖同埋落馬洲啦。咁呢層唔使講都知嘅。咁記住大家踴躍參與呢個抽獎啦！我好少咁大闊佬咁樣嚟送嘢俾大家嘅，可以講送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多先啦。記得訂閱我 like 我啲片同埋落 Facebook 啦，仲有燒多啲紙俾 GJK 啦，嗰啲白卡啦、咩積分卡啊，話唔定你張巨人勇者廢嘅唔要嘅，燒埋俾佢。哎呀，哇！爭啲牙炒張爆冰，係咪先？冇，哎呀，跌咗鏡頭啊，冇自製㗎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